各位街坊大家好啊，我係 Kiki 啊嗱，今日咧嚟到中山石岐市中心，同大家介紹個別墅，總價218萬，就可以喺石岐市中心買到一共上下3層嘅別墅，仲有獨立嘅花園啊！呢個花園夠唔夠晒大呢？嗱，你喺呢度 BBQ 好，或者做翻個魚池，或者種菜種花，呢個花園都夠晒大啦。咁我哋而家睇嘅咧係側邊嘅別墅，咁佢仲有側邊花園，呢邊嘅空間都好大啦，種一排嘅花都 OK 噶啦。咁我哋嘅別墅外立面咧，亦都係好靚嘅，一共係上下3層。而家呢個位置係花園負1樓嘅花園，我哋入嚟睇下佢嘅格局先。嗱，入嚟咧呢一邊咧，我哋可以作為 KTV 房或者健身房，包括做酒窖啊，或者打麻雀。個空間係好大嘅。嗱，而家咧樣板間呢邊咧，佢擺咗一台跑步機。嗱，呢邊個空間係好闊嘅。呢個咧係負1樓嘅情況。我哋而家上翻1樓睇下先，到1樓啦。嗱，而家可以睇到呢度咧就係我哋1樓嘅格局。嗱，可以擺翻個大型台啊。呢邊咧就係飯廳、客廳嚟噶啦。個客廳空間都好闊嘅，擺翻一個7字形嘅梳化、電視櫃，包括我哋出面咧仲有咁大嘅一個露台。露台嘅長度咧係有8米長嘅，非常之寬闊。但我哋裝修嘅時候咧可以加埋即係話推出嚟封咗窗都冇問題。我哋隔離嘅業主咧都係咁樣做嘅，咁會顯得個廳即係非常之大氣噶啦。嗱，過到嚟呢邊睇下。咁而家呢邊咧就係我哋真真正正嘅入門位嚟嘅。呢邊就係我哋嘅入門位嚟嘅。其實咧佢前面咧仲有少少個花園嘅，可以種翻啲羅漢松、迎客松喺呢邊嘅。咁過到嚟呢邊，佢嘅就係廚房啦。咁而家樣板間呢度咧，佢就做咗一個中島台啦，包括開放式廚房呢邊就係個冰箱位嚟嘅，同埋消毒櫃、洗碗機啊。嗱，呢邊就係我哋中廚煮餸噶啦。嗱，平時煮餸嘅時候咧，可以將個門拉翻，咁油煙咧就唔會飄出去啦。呢邊可以，亦都可以講得話中西結合嘅一個廚房嚟，個空間係比較闊嘅。咁我哋1樓咧，佢仲有個長者房嘅。過到嚟呢一度咧，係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，都比較大。嗱，而家樣板間咧，佢就做咗個書房嘅，空間好闊。我哋如果做長者房，可以擺翻2米大床，一個衣櫃係 OK 嘅。我哋而家咧上翻2樓睇下先。嗱，而家咧就上到2樓啦。2樓一共做咗3間房嘅，入嚟呢邊咧都可以講得話係一個套間，空間就好闊噶啦。因為佢出面咧仲有一個咁闊嘅大露台。咁我哋咧平時裝修嘅話係可以封埋起身嘅。嗱，呢邊咧仲有好大嘅空間嘅。如果按照佢樣板間而家咁嘅裝修，我哋就真係浪費咗好多空間噶啦。咁你封埋起身，呢間房嘅空間甚至大過主人房啊！嗱，過到嚟呢邊咧，我哋仲有2個套房嘅。嗱，呢邊首先係第一間。呢間咧稍微細少少，但我哋喺嗰度可以做個櫃嘅。呢邊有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。嗱，呢度都仲可以做翻排嘅衣櫃，擺翻2米嘅床嘅空間係非常之寬闊嘅。過到嚟呢邊睇下我哋主人房，主人房就好豪氣噶啦，有獨立嘅衣帽間啦，喺呢邊可以做翻一排嘅 L 型嘅衣帽間。呢邊就係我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。佢亦都可以擺到浴缸，包括淋浴區啦。呢邊廁所度個空間就好闊噶啦，休息區就喺另外一邊噶啦。嗱，喺呢邊擺翻2米嘅大床，咁佢出面咧一樣都係仲有好大嘅露台嘅。咁如果我哋話將呢個房間推出去嘅露台個空間更加之寬闊噶啦。嗱，總價218萬就可以喺中山石岐市中心買低呢啲一共上下3層嘅別墅，又有獨立嘅花園啦。總價先218萬喎。最主要咧，佢嘅生活配套非常之方便，1公里係可以去到我哋嘅山姆會員店啦。直接我哋落樓咧就有啲街鋪可以買餸食嘢食宵夜，包括周邊有按摩、特吉、KTV 等等之類嘅，甚至
係可以步行到中山北站嘅，咁係可以坐高鐵翻香港西九龍或者係全國各地嘅，中意旅行嘅話，出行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我哋3分鐘咧係可以上高速，自己揸車40多分鐘係可以翻到深圳灣口岸噶啦，1個鐘翻香港咧完全冇問題噶。對呢啲別墅感興趣嘅話，記得 WhatsApp 帶你過嚟實地睇睇啦。咁我哋下見啦，拜拜。